第一步啊，我哋要做嘅就係揾出我哋嘅財務嘅底線 financial baseline 啦。我哋只需要用 Google Sheet 將我哋所有嘅 expense list 一次出嚟，咁就會好清楚啦。主要咧係要分兩大類，就係主要嘅生活開支同埋其他開支啦。主要嘅開支咧包括住屋啦，大概佔我哋嘅人工咧大概30%，我就預計咧1萬至12,000蚊咧已經好足夠噶啦。第二類就係我哋日用品啦，就係包括我哋每日嘅超級市場嘅食物啦，同埋抹 pat 用嘅廁紙等，大概係10%，我就預咧6,000至8,000蚊到啦。第三項咧就係我哋嘅必要嘅服務，例如我哋嘅保險啦，同埋電話費，預咧大概10%，我就大概預4,000蚊。如果咧你係啱啱出嚟做嘢咧，最好咧就係按你哋嘅人工去跟嗰個 percentage 係比較適合啲。而其他開支包括啲咩呢？包括好睇嘅 Netflix 啦、party 啦、你嘅第二個眼鏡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其他開支喎。我咧就用呢一個 Pennyworth 嘅 app 咧去記低我所有嘅支出㗎喎。佢嘅操作咧非常之簡單，只需要簡單撳一撳個加字咧，就可以將你嘅支出分類咁樣加入去㗎啦。作為基督徒嘅我啊 ，church 嘅奉獻當然唔少得啦。每個月出糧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我所得嘅咧就交翻俾神喎。撳一撳個 report 呢個掣，每個月嘅 total 啊，自然會 show 翻晒出嚟 ，category 清清楚楚。其他不必要嘅支出啊，絕對走唔出你手指啦，除非你自己忍唔住啦。